如果我哋去要學園啊？想？我哋應該要不斷影呢個。Taiwanese, via North Point, South One and Susan. Thank you and enjoy the journey. 欢迎乘坐长沙地七七地经纬角、沙坪关和西藏之东，前往台湾东共有旅行一次。只要你早晨都有安全。下一站輕緯中心。Next stop, Hinwai Centre. 下一站新緯中心。佢真係前咗有安全咯，有冇睇？即係行，即係轉啊！咁一個先之後同意。好，我而家睇下我哋前面嗰架車站幾多先？就係20分鐘嘅。俾我睇睇先。
站Walkway Street Next stop Walkway Street 下一站华汇村 OK， 去兩邊都唔係。哦，對面有唔係啊？係咪呢邊？我呢架車打咁樣閘我哋，雙白線咁樣閘我哋，呢個私家車。我焗住啊！佢食住我哋個位，係嘛？係咪好過分俾你？好過分呢個車！點解佢咁樣雙白線下頭閘我哋？啱唔啱？佢如果有警察見到頭先我呢個動作咧，佢叫雙白線行，佢扣3分嘅同埋分。我應該大約16分度，我唔知有冇加牌。抄牌㗎，佢都有之前犯規㗎。佢完全冇必要頭先咁樣講你㗎，同埋唔俾嘅。係啊，所以我就都覺得好奇怪，點解無啦啦有個車去隔離飄過？打咗嗰啲三拳，係咪？第3拳打啦。先真係玩一玩佢，睇佢點樣。少少，唔好俾頭先個窿佢推入去，佢又唔知點算，你睇佢。想點都唔知，你睇佢想點？睇佢唔知做乜？你睇佢係啊，佢唔熟㗎，佢再女朋友啊，佢唔熟。係啊，唔熟就唔好咁心急啦，係咪？頭先我見到佢再佢女朋友。下一站香港正定冰廠紅冷道 Next stop HK ICSI Mountain Coast Bridge 下一站香港至冰冰廠基隆庫個站都唔啱，佢伸手俾佢上，企錯站。接佢女朋友啊，係咪？喂，咁執接佢哋先冇乜所謂咁啫。但係頭先佢犯規又咁樣揀。
4拳，今日打咗4拳，比方時打咗4拳。你上次嚟嘅時候係咪你嚟過2次，一次就爸爸同你嚟啦，我哋都係搭唔知70幾蚊行上去。另一次跟學校嚟嘅，你係咪搭旅遊巴嚟嘅？學校咯，媽媽都有嚟嘅，佢哋嘅。係啊。K 唔記得咗 K1 定 K2，好似 K1。係咪坐旅遊巴嚟嘅？完全冇人飛啦，都冇人。佢等啲人70號跑過嚟，飛啦，飛㗎。下一站香港仔 ，Next stop 阿美利湖，下一站香港仔。下一站業餘大廈 ，Next stop 玉林路，下一站玉林大廈。但係好難處理呢度，因為前面好多死車。隔呢層係冇咗吧？佢想點？哦，佢想個個等唔夠膽過，因為俾人騎住係第一站嘅。佢唔夠膽過，佢驚。不過如果佢驚都唔緊要咧，佢應該慢自己。佢喺頭先溝通，佢驚，所以要諗辦法慢咗。下一站香港仔工業學校 ，Next stop 阿美金站下一站香港仔工業學校。我打翻咗。冇咯，睇到冇人喎。
個婆婆係咪啊？係走翻出嚟，嗰度有站，呢度有站。喂，我行橋。下一站黃竹坑醫院，香港仔隧道。Next stop, Long Japan Hospital, Aberdeen Tunnel. 下一站黃竹坑醫院，香港仔隧道。當香港仔隧道巴士小城站即將啟用，乘客現時請繼續於此站落車，轉乘其他巴士路線。The new Aberdeen Tunnel bus interchange will be opening soon. Passengers, please continue to alight at this stop to interchange for other routes. 新香港仔隧道巴士转乘站即將啟用，乘客届時請繼續於此站下車，轉乘其他巴士路線。到時未咁就爭13分鐘啫。但我哋應該確確實實爭20分鐘。好誇張。乘客喺車廂站立以及行走嘅時候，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For your own safety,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 乘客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冇人落車，冇人飛。下一站香港仔隧道收費廣場，廣田醫院。Aberdeen Tunnel Toll Plaza, the Eagles Hong Kong Hospital. 下一站香港仔隧道收費廣場，高優醫院。你好快喎！個站長都話佢你好快喎。下一站嘉華道市政大廈北角站。 Next stop, Derby Road Complex, North Point Station. 下一站嘉華道市政大廈北角站。又慢似快過分時。啲車。係啊。咁有信心喎佢手機。其實咁大架車有啲閘位咧，佢都好有信心。佢又好有信心，又行，好有信心。嗱呢架車啊，呢架私家車啊，就係你睇，你跟住咁大架車，你面前就乜都睇唔到，你跟咁近做乜啫？你後翻一個車位會死㗎。呢個咧原本慢嘅，你行一慢巴士就係咁啦，好蝕底。佢個視線睇唔到嘅係。個巴士有冇一次得俾你睇？佢又得唔切。呢啲有冇人開呢？你睇下嗱，要揸得快就要識得安全。佢手車其實可以跟前起碼一至兩個車位嘅，佢唔跟佢就保持翻個距離，係嘛？好着數㗎，追咗數都跳快啲，啱唔啱？所以快嘅人先係識安全嘅。佢專登唔追上，嗰個係傻豬啊！太貼啦！後面影響車長及其他乘客，請將手提電話或流動裝置調校至靜音模式，保持車廂環境寧靜，多謝乘客。就佢咁樣咧，其實如果即係如果投訴佢啦，或者即係追告佢啦，係告得入。對您影響车长及其他乘客，请把手机或流动装置调校至静音模式，保持车厢环境宁静。謝謝合作。係啦，要追大把時間追啦，因為唔怕佢同佢追咯。
住 HK 個司機真係瞓唔覺，你可以瞓覺，OK，瞓瞓。乘客喺車廂站立以及行走嘅時候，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For your own safety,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 乘客在車廂站立以及行走時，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跟住佢就唔係瞓咩話？呢度英文啊？我呢度反應。陣間落去係街落。呢條線咪啱，佢唔係嗰條線，因為呢條線係北角線，係咪？係咪啱？陣間會收埋你嗰條線。最咗都係，哦係喎，係喎係喎，係喎，咁你幾時打算？我下一站渣華道市政大廈北角站， Next stop, Java Road Complex, Northpoint Station. 即係嗰度下一站渣華道市政大廈北角站。我哋去過玩一次。
且我去到海晏街爭10幾分鐘，爭12分鐘。我前面去海晏街之後就轉出去，跟住海之轉彎道，跟住愛賢街，係咪？你頭先冇人說，你出場，你出場。下一站健康村， Next stop, Healthy Village. 下一站健康村。海晏街上愛賢出彎道，再之後離場22號站，22之後22號轉彎道之後。街，愛賢街之後就應該係港島公司嗰度，係咪？仲有個港邊，嗰個港邊就係張振興愛書院。暫時就好似80幾時啦，係咪？我哋急唔急去翻茶飯檔？係咩啊？不如我喺常安街落車點轉？啊，常安街有冇站？有。我喺下一常安街落車而家站模範村，跟住我哋鬥快去茶飯 Mobile 檔。 has a mistake. 睇邊個快啲？下一站模範村。我喺常安街落車，你搭到去茶飯檔睇邊個快啲？點解？下一站北角官立小學鰂魚涌站。 Next stop, North Point Government Primary School, Quarry Bay Station. 下一站北角官立小學北魚涌站。佢突咗得好嚴重。
園太古坊。 Next stop, Sunway Gardens, Taikoo Place. 下一站新威港太古坊。睇下點樣處理啦。呢個樓入去咧，佢想點啊？嗰一集嘢啊，有人落車喎。我覺得佢想抽佢走。如果呢排買到平，你出嚟？好似冇，等我望望先。有。下一站惠康苑， Next stop, Westlands Gardens. 下一站惠安苑。嗌啊！我想問呢個巴士站係過埋眼燈先係巴士站定係呢度嘅巴士站？哦，咁冇分別。咁我就算過到嗰個都跟住係嘅啫，爭少少嘅，係咪？買唔到站，一樣啫。我連啲人燈再過埋啲人，係，明白。兩間一齊，兩間一齊。無論呢度開始站站都有人落車咧，好難快，正常嘅先係。佢落咗先，跟住陣間佢開車嘅時候咧，就繼續講。佢自己咁抽出嚟。哦，佢冇計啊，因為俾人頂住。關佢事，前面有4車。麻煩喺度，價格都唔樣啊。下一站太古城中心秋山花園。 Next stop, City Plaza, Holman Gardens. 下一站太古城中心康山花園。睇得人係嘛？喐唔到。開車啦，的士。早仲唔開啊？開啦的士，頭先開得啦，都冇。我催佢。頭先開得嘅唔知喎。
轉貼啲啦，係啦，啱啦。哦，係實有死車嗰度，係咯。咁佢又絕招啦，突頭 cut 線，絕招。你知佢㗎啦，突頭 cut 線。你睇，應該呢架私家車咧，實係佢先嘅。我估佢閘架私家車後邊嗰架，係咪？係應該係。好，呢架就閘到啦，咪閘埋佢啊！閘到你㗎，閘下架，係啦，因為下架咧好似咁比較。我呢個，但係可以俾啲人啊，一突然間埋咗嚟。呢度好難處理。喂，出嚟啦！係啦，抽翻出嚟。唔係因為咧，唔可以用嗰條線直去嘅話咧，要逼住轉彎。但係正常情形底下，應該咧會有架私家車先嚟。下一站海南街， Next stop, Woodland Street. 下一站海燕街。水湾道。 Next stop, Aldrich Bay Road. 下一站爱知旭湾道。但係陣間就唔去將人當係樹嘅。下一站愛園街。 Next stop, Olean Street. 下一站愛賢街。呢個慢私家車，我哋由西灣角開始跟住佢。我哋巴士都可以跟住佢，所以係嘛？我哋仲要埋站，都係跟住佢，證明佢幾慢。佢私家車嚟㗎，一樣速度。你記唔記得喺太安樓前面嗰個太古城口嗰度咧？我咪話我哋讓咗呢架之後，跟住就插住架巴士車嗰度咧，就由嗰陣時開始跟住佢。係啊，你諗下咁耐都仲係跟住佢，一直都係佢。
巴士同一速度，由太古城跟住而家噶啦。下一站香港東樹木組， Next stop, Hong Kong Street View. 下一站香港東樹木組。我哋同後邊嗰架車咧隔30分鐘，我哋後邊敲得咗佢，前面13分鐘，好似13分鐘。其實13分鐘好多，都好誇張㗎啦，因為咧，因為後邊應該係因為我哋本嚟計20分鐘嗰度，13分鐘即係爭咗7分鐘㗎，多我7分鐘。即係前面同後邊可能係正常，但係我哋唔正常。慢先嘅車得啦。係咯，奇怪喎，好少人呢個站出。呢度你話我一定有4車嗰啲，係咯，好少人呢個站出。冇事，因為有人上車。咩話？邊度寫？站票啊！係啊。呢旁邊係會落嚟買個站，跟住又上翻另一個站。係啊，方便一下人哋咯，因為半夜冇乜車。跟住嗰陣時有咩？我呢架唔買遊戲嘅呢架就豬油包啦。下一站香港抗戰及海防博物館。 Next stop, Hong Kong Museum of the War Resistance and Coastal Defence. 下一站香港抗戰及海防博物館。喂，你有啦嘛？做咩？我懷疑你唔可以用。係咯，你見到我？哇！跑步，跑到去走廊，過唔過分啊？我成日都唔知佢哋喺邊度上嚟，點上嚟？下一站柴灣工業城。 Next stop, Taiwan Industrial City. 下一站柴灣工業城。前面嗰架而家翻到柴灣度，我哋翻10分鐘。嗱，佢正常啦，兩架車相差40分鐘，係我哋無啦啦行早咗10分鐘，佢直線無啦啦變咗半個鐘，點解？佢翻到嚟啦，啱啱快我哋一個小商間入去。座位上若會安裝安全帶，請系好以保安全。邊個想跳啊？ Please stop now. Seatbelt is provided. 座位上如果已經安裝安全帶，請依附上以保安全。你唔係10啦，唔係10啦。直去啊！OK， 冇問題，OK。有樹啊！乘客喺車廂站立以及行走嘅時候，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For your own safety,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to the bus compartment. 乘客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行錯。哦，
佢講唔該師兄，即係佢 friend 嚟嘅，佢專登切啲俾佢咯，識嘅。下一站體力工業中心， Next stop, Kailai Industrial Center. 下一站協力工如果我就覺得業中心冇。理由嘅，點會快唔到？識嘅，聽唔該師兄，識嘅。哎呀，如果我哋睇多少少就可以同頭先同阿七七嚟hello hello，可以同佢 hello hello。唔係喎，呢個開出㗎，呢個新開出㗎。係啊，佢而家去。hello hello 啊，仍然有人遊車河。我都懷疑嘅，冇車頭點下一站平安街匯成閣蝶翠苑。 Next stop, Shingon Street, Fusheng Court, Ditsui Court. 下一站長安街護城閣蝶翠苑。8H，仲有49X，啱唔啱？我都覺得奇怪，好難拗喎，其實我點睇都覺得好難。你覺得難？係，望落其實拗唔到，但係又真係拗到。再坐嘅條件係有坐翻呢個司機，淨係坐呢個司機。再問佢你開幾多？我翻屋企沖個涼再落。個你識笑嘅。下一站富欣花園小西灣村。 Next stop, Harmon Garden, Susaiwan Estate. 下一站复兴花園小西灣村。真係好誇張。20分鐘車啫嘛，揸31分。嗱，我再對下上一個，即係我哋揸40分鐘咯，47，係咪應該47都52，所以係真係爭得遠。係啊，我哋7分鐘翻，因為你兜個圈都耐。頭先咧咪有個啱啱出嚟嘅，去香港去台灣方向嘅，陣間前面咪可以同佢 hello 咯。對頭嗰個電話，佢行出，陣間咪可以又撞多次咯，我哋係咪啊？我估大約喺富景花園撞到嘅，你覺得？我 check 到，我 check 到。我 check 到㗎嘛。下一站富源花園嘉翠苑。佢而家去到南灣地區，係邊個附近？下一站富怡花園佢而家去南灣嗰度啊？係喺南灣附近。哎呀，咁咪唔可以 hello，我想同佢 hello。應該唔轉啊嘛，呢個方向喺南灣半島對面落，係咯，冇理由咁殘忍喎。下一站富永花園。 Next stop, Fuyu Garden. 下一站富景花園。拋魚啦，40分鐘，拋3個月。
灣顧唔到。因為佢哋站喺裏邊啊嘛。 See a Taiwan Sports Ground. 嗱，好簡單啫。下一站，六小西灣百二入運動場係嘛？南灣半島。620入㗎嘛，應該係嘛？上面落嘅啫嘛，合理㗎嘛。我冇睇到，我冇聽到。我估應該770而家轉出嚟啦，可以同下636。我估。我估佢轉出嚟啦。嗱，有啲我估呢個係770。我估係。係咪咁肯定啊？為保持車廂清潔衞生，請勿不滿飲食、椅子搭還配置垃圾。多謝合作。 Keep the bus clean and hygienic. 真係有人 Do 攞你 not 揮手。 smoke, eat or drink. 真係有人攞 Touch 你 your 揮手。 nails or litter compartment. Thank you. 为保持车厢清洁卫生，请勿饮食、抽烟、休闲水下或乱丢垃圾。谢谢合作。呢個站，有人落車。係。呢個係咪叫新單車公園啊？新單車公園。我唔啦，我喺富欣花園學咯。點解離開路線？哦，下一站柴灣東。從容面下一站柴灣因為第一次東。呢個方向翻去柴灣海德園巴士總站，第一次。之前我哋搭780㗎嘛。嗱，唔再搭㗎啦，係啦，翻屋企㗎啦，我哋知咯，會啦，再搭你一定唔夠，知道係咪？眼瞓啊都，好難咗喺度，呢度唔用好熱。有咩小巴我唔識喎，我熟唔熟啊？嗱，呢度轉入去就舒服啲咯，冇攔住。780真係好攔住。咩話？係啦，幾輕鬆呢度係咪？我哋已經到達終點站，落車時請緊記攜帶你嘅隨身物品。多謝選搭城巴，拜拜。 We have arrived at the terminal. Please make sure all your personal belongings are with you when alighting. Thank you for traveling with City Bus. See you.